大家知啦，我哋廣東人無論觀念定係做事嘅方式啊，可能同全國好多地方都唔同嘅。譬如話我哋廣東嘅利是錢係零舍細封啲啦。我哋結婚嗰啲聘禮通常攞個意頭啦咁嚇。咁如果外地嘅朋友啊想了解我哋廣東人嘅處世之道呢，可以聽下我哋廣東嘅俗語啊，就知道唔少噶啦。譬如話廣東人講求自力更生嚇，所以親生仔就不如近身錢，靠買米又唔及自耕田。廣東人認為唔可以對仔女太驕縱嘅，所以呢財多啊砸死仔，事多啊砸死禾。廣東人做事講求及時快手，所以呢就話賊過興兵就無濟於事。廣東人知道做人最緊要嘅就唔係錢多嚇，所以呢就話財多身子弱，錢多就瞓唔着。仲有我哋廣東人做人呢講求問心無愧嚇，所以呢唔食鹹魚就口唔聲，唔做壞事就心唔驚嘅。而廣東人做事呢邊界感比較強，咁所以就講究人情還人情，就數目要分明噃。仲有我哋廣東人知道做中介呢責任就好大嘅，所以呢就話唔做中就唔做保，唔做媒人就3代好。咁呢啲做人處世嘅原則，大家覺得好唔好呢嚇？